今日係紙幣日咯，我哋嚟慶祝紙級泡芙整貨幣裝。睇最新嘅紙幣時尚。呢隻兔仔好有錢啊！係可以點樣升值㗎？哇，真係好細啊！今日係紙幣日，慶祝發明成更挑旺。我想買個包字專能食嗎？折紙兔節更好玩。今日係紙幣日，真係啊，太好啦！係啊，大家一齊去玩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呢樣嘢叫做紙幣，好方便喎。係啊，佢好輕，好易帶出門，真係好發明你啊！唔該，我想買個啦。你休想用張公仔紙嚟換我嘅包紙，因為呢張係公仔紙嚟嘅。用紙幣嚟抵紙兔最醒。係啊，真係好得意。我好中意呢隻紙兔。多謝你哋。